Hello，大家好，咁歡迎翻到 AlphaCraft Server 啦，咁我係 RickandCraft，耶，咁歡迎翻到嚟啦。咁我諗呢度應該係阿邦嘅 base 啦，咁係啦，阿邦嘅 base 啦。咁我哋上集 prank 完秋本，仲有小雨算唔算 prank 呢？我覺得我比較上似係 prank 咗邊個呢？我唔記得，等陣先邊個放Alan 啊？好似係 Alan 啊，係咯，似 prank 係啦，prank 咗Alan 多啲啦。不過係啦，咁歡迎翻到嚟第三集 Alpha Crack 啦。咁係啦，I hate 秋。其實我唔知係咪咁多嘅，不過冇所謂啦。我想知道阿邦有冇 portal 嘅呢？因為我想翻屋企啊，但我唔係好想行翻去，因為行翻去，仲有 plan 咗阿邦啦，阿邦未拍片呢一個位，咁大家見唔見到啲煙呢？留心啲睇，見唔見到啊？咁我用啲草off cam 嗰陣時，我用啲草封咗佢個 mine 嘅入口啦。咁我諗佢應該知啊，但係純粹一個無無聊聊嘅小 prank 啦。咁所以係啦。咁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就係揾個 portal 行入去，然後之後翻去啦。我哋翻去原本嘅地方啦。我指我哋要翻去個 base 啦。點解會講翻原本嘅地方？講到好似唔知點樣咁樣。咁話說頭先我就咁我而家留嘅屋企嗰度，咁就有佢有兩個女，跟住一個仔咁樣啦。佢個仔就同我同房㗎啦，即係我同房嗰個啦。咁樣頭先佢哋喺度嗌交，本來就係佢哋兩姐妹喺度嗌緊交嘅，嗌下咧，個家姐就鬧埋個阿媽，跟住個阿媽就同個女喺度嗌交，跟住之後佢個妹就閃咗出嚟，嗰下笑咗。跟住佢哋嗌下嗌，唔知嗌到走埋出去啦，咁之類嗰啲我就唔理啦。跟住話，咦，佢哋全部走晒出去咁樣，咁不如我就 creep 啊，咁不如我就拍片啦咁樣，咁所以就拍片啦。大家可能諗緊點解你連續好似每一日都出片咁樣咧？咪打算之後每日都出片啦？我唔確定啦，其實我都仲係喺一個不定時出片嘅狀態啦，只係最近呢兩三日都得閒咁，所以就拍片，咁所以就係啦。咁樣呢，我而家就嘗試去尋找一個 portal 啦，但係我覺得呢條路根本唔似去緊一個會有 portal 嘅地方，所以我都唔知自己行緊去邊啦。好啦，究竟今集我哋準備去做啲乜嘢呢？咁話說我今日有 Lighthouse 啦，咁所以我諗大多數7點左右會出去，所以應該我哋仲有足夠時間。咩嚟㗎呢個？咩嚟㗎呢個？Jungle 嗰個叫做 Jungle Temple，我唔知，原來地下有箱㗎，不過呢啲都冇乜用。呢度掘落去會唔會有？唔會喎，即係 cut 咗一半啊！俾人喂熒棍喎，唔係講笑。我從來都唔知道佢下面會有箱㗎，睇下會唔會仲有多啲箱先。同埋話說秋本住呢個附近，點解完全冇creeper？不過咬佢咩？係啦，咁樣冇嘢。咁啦。咁話說我個身就好似滿咗啦，根本就滿咗啦。跟住係啦，咁我哋今集做啲乜嘢好呢？咁我就打算我諗唔到我打算做啲咩。其實我應該諗咗我做啲乜嘢先。哇，唔好我要食咗嘢先啦。我諗我要翻咗去我個 base 先啦，因為我身好多嘢。嗰度係咪有隻 Enderman？ 係啦。我要翻咗個 base 先啦。呢條路有啲翻 base 係我最憎嘅 Skelly。廿招啊你！同埋我把鑽石劍就嚟 GG，咁所以
我要盡快，我諗我要好快我就哇，呢條路唔係太易行噃。睇下我哋有幾多朋友喺，哇！我哋見識到隻蜘蛛點樣自己行入去棵仙人掌度，喂朋友，我哋嚟個擁抱啦咁啊！跟住仙人掌就話好咯咁樣，跟住就咁樣，我哋就目見到一隻自殺嘅蜘蛛，咁諗唔開咁樣，咁就過咗身。講笑係啦，咁樣朝頭早啦，對於我嚟講係好事啦。咁係啦，我發現呢度得，我記得唔知幾時問過人知唔知邊度有沙漠？因為我嗰陣時有把 shovel 有 efficiency 咁樣講 efficiency，我記得 Alan 好似傳我英文，我唔記得係咪佢咧？佢喺留言嗰度傳我英文，咁我決定以後喺佢面前都講英文，冇錯。嘿，咦，睇嚟最近有玩過噃。Diamond 偷晒佢先，講笑。我唔應該行入人哋屋企嘅。等我加翻對門俾佢先。其實想得要門嘅，點解好似呢度俾 Creeper 炸完咁樣嘅呢一 part，定係俾火燒完咁樣嘅，定係俾人 plank 完呢？因為我唔知啦。同埋點解呢一邊有門，跟住之後呢一度咁樣又冇門咁樣嘅？不過你有個 map，我係咪睇到自己？呢個係咪我嚟啊？呢個睇嚟唔係我嚟，不過冇所謂啦咁樣。咁啊啦，咁我哋今集就去呢一個 Nether 啦。咁我哋話說我未用過去呢個 Nether Portal，唔知會去邊嘅咧。係蜜唔係喎？唔係蜜蜂嘅喎。好啦，呢個好問題啦。嗰度好似係我之前留低嘅，過去睇下先。嘿，嗰度，我諗到我哋遲啲有啲咩可以做啦。等我幫佢起個 ladder hub，唔係起條路過去個 ladder hub 度先。咁等我睇下下面呢度會唔會有咩 lava 之類嗰啲，可以掘定條路落去。我哋遲啲先啦，有可能佢自己會搞定，唔知點。不過咁係啦，咁我哋行咗先啦。咁周圍都有泥街 cobble 啦，有好多火啦。哇！點解？嚟啦！我哋玩棒球比賽啦。等下先，點解唔 work 嘅 ？Ouch！ 再嚟多嘢，喂！嚟啦！全去打啊！GG！喂，我記得可以打翻去喎，點解唔 work 嘅？試下用個鏟先。算啦，我哋唔好再挑戰呢個。嘿，點解又喺嗰度起咗啲凌空嘅 piston 嘅？話說今日打棒球啦，上 P 堂打棒球啦，唔好叫上 P 堂啊，因為唔好叫上 P 堂，唔知點樣講啦。總之打棒球啦咁樣，跟住我就記得頭先，哇！頭先好似有嚿啱啱喺我側邊飛過咗，用手打，嘿，用手打，再嚟多噃，好叻機喎！我遲咗俾人打一下，然後飛咗落去啲熔岩度，有咩死咗？Ouch！ 好啦，我發現呢個時候拎機係一件唔係太好玩嘅事。唔係唔好玩，根本就係一件壞嘅事。哇！熔岩啊，唔好啊！
我完全唔可以行近啲熔岩，因為我而家我諗有 delay 啊，係啦。咁所以咧，我只要一行近咧，喺呢度，哇！我幾驚佢係冇條梯喺度啊，嚇你死我！咁我哋過到去再繼續啦，因為我諗呢個個回片嘅好時機呢度講咩？等我匿喺度先，係啦 read 先，係啦。話說今日打棒球啦，跟住就爭啲可以做到 home run 啦，爭啲啦，但係唔得啦，原因係食蕉啦。我發現推唔翻去，其實係咪應該整個開關掣喺度呢？我唔知佢係咪想咁樣整啊，但係算啦，我哋用人手咁樣撳住向前行，咁樣就會向前行，繼續向前行啦，繼續向前行啦，上去啊！睇嚟向前行上斜路係冇用㗎，咁夾硬推佢上去先。冇啊！推唔好啊！好煩啊！我發現我行應該仲快過搭車。咁樣爭啲做到全壘啦，home run 即係全壘打啦，爭啲啦。因為我跑到去二壘嗰陣時，前面條友跑翻轉頭。咁如果我唔跑翻，即係我跑由二壘跑去三壘嗰陣時，如果即係如果條友冇掂到 home 翻轉頭嘅話呢，咁如果我仲留喺三壘嘅話，咁就係一個 foul 啦。咁就係咁就嗰條友就要out 咁樣呢，所以就比較煩係啦。唔係比較浮俗，佢講咩？即係咁佢就 out 啫，咁3次 out 就要轉隊咁，所以就跑翻轉頭。咁我本來可以送晒3個翻去噶，咁條友如果唔翻轉頭，咁就冇嘢啦。明明夠時間跑噶嘛，係啦。係啦。咁我哋又嚟到 Alan 嘅 base 啦。我唔知呢啲咩音效嚟。喂，等陣先，係啦。咁樣有呢隻3隻看門貓，亞維喎。I'm very sorry. Hope you can forgive it. Wait, and I'm very sorry because I've broken your net. Enchanting world. 我哋唔好理佢哋啲嘢咁多啦。咁我哋我翻到去我翻到去之後就繼續啦。大家都見過呢條路冇數咁多次啦，所以我好似拍咗3集，但係實際上行過呢條路好多次，所以我都唔想拍。Nick Diamond啊，係啦。咁其實我呢度有個好細嘅基地啦，真係好細噶啦。咁可以見到啦，呢個係我個呢個 Bridge Project 嘅一個小型 base 啦。咁我就放我啲 diamond 喺度，咁樣係啦。等陣先，Ricky run out from check this out 。Alan 呀，照我你唔係講笑。咁係啦，我哋翻到去再繼續啦。嘿，咁我哋就嚟翻到啦。咁嗰啲咩嚟嘅？等先 ，Mr. Pop， 好嘢，嘿，抄本，咦，佢拍咗啊？唔係，即係佢蝦咗嘢，係咯。You prank me 啦，咁即係我哋上一集嘅 prank 啦。So hard, I punish you for your friends。感覺上好似 Batman 添。I'm going to punish you。唔係講笑。Punch the man to start have fun。感覺上啊，好似放咗 TNT 喺後面咁樣添。咩嚟㗎？
定係 Creeper 咧？頭先我見到有喐喎，唔通係 Creeper？不如我打開去睇下算啦，不如。定係我最憎嘅 Scary 咧？俾10秒時間大家估下啦。我估係 Scary，但係點樣放 Scary 入去呢？佢唔通韞？佢夜晚行過嚟就韞住隻 Scary 喺度咁無聊。唔好話俾佢走去放隻雪人喺入面啊！感覺上佢會做啲咁嘅嘢喎。好啦，10秒要過啦，咁好啦，我哋要開估啦。首先打爆2個牌先啦，多謝你個牌啦，因為我發現冇位添，壓招啦。合個合成箱，冇原因地合個合成箱，放低佢。跟住仲要喺個合成箱側邊懶靚咁樣放兩，係啦，咁我就有位啦，同埋呢啲冇用嘅嘢。好啦，我都估到噶啦，我都估到你會放雪人噶啦。佢唔通呢度有隻雪人？唔通係我喺個 iron block 下面留低整出嚟嘅？等先，好啦，我要諗下點樣可以利用一下呢啲雪人。不過我哋就咁殺咗佢算好冇？不過就咁殺咗佢又唔好玩喎。不如我記得雪人好似怕水噶喎。等我哋整啲水，整個水桶先。耶耶！我哋個水桶啦，跟住我哋有啲水啦，跟住個水發叻叻地啦，跟住就完場啦。講笑，係啦。雪人，我要幫你哋沖個涼啦。GG， 同埋學生唔係放咗上面嗰架，不過冇所謂啦。耶耶！呢一個係佢哋跌啲咩？跌雪啊！等我再用呢啲雪人嘅雪 block 起啲嘢先。等陣先，我要企呢度，唔係我打爆埋呢啲去。聽到狗吠聲呢，咁就係佢哋隻狗啦。我哋整隻雪人，啲雪，係啦，耶！我哋留翻呢度喺度先。咁我哋咁就多謝阿丑本送俾我哋嘅雪啦。咁我而家準備用雪嚟寫個 hi 啦，喺呢度，就喺呢度，1、2、3、4。呢個 hi 會唔會有啲矮呢？我哋 hi 1、2、3，跟住空一格 hi， 係啦。咁我哋有個用雪做嘅 hi 啦，咁而家就變咗 IH 啦，我最憎嘅科目啦。咁樣，我哋今集大約嚟到呢度啦。我返到嚟，我放低晒啲嘢佢先。咁，都算係咁啦，都有做過下啲嘢啦，例如俾人 plan 咗啦。不過冇所謂。咁我哋下一集就會係去探下阿茶壺間屋啦，咁係啦。咁唔知點解呢個水法突然周街都係 high 啦，同埋周街都係怪。
咁所以就係啦，係咁多啦。咁各位歡迎收睇 Outcast 第3集啦。有啲乜嘢想我做，有啲咩想我搞嘅話，咁就記得話俾我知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